好，今日我哋要嚟飲嘅就係晚波，好啦，27蚊啦，買交得28蚊，一杯就係食唔品啦。跟住就係一度車放，唔係到咗站嗰陣時先再飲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即刻去啦 ，Go！ 大家，我就去到某一個站。嗱，我而家就準備翻屋企一個就由我學校附近嘅一個晚波，而家就帶翻屋企飲，定係周圍入邊飲？係㗎，幾香茶味，啲珍珠易咬口，唔算大粒。唔算啦 ，OK， 好食，但係就喺開嗰方面有少問題，因為咧我咧開過咧係點開咧？因為一個自飲管嚟啦，再少唔係一個自飲管嚟啦，佢吉唔穿咗個，然之後我兜嘢吉落去，夾硬吉落去，吉到佢就爆咗。我而家喺地鐵站，所以係呢股。今次影就咁多先，最後就個 like 或者係你 channel 係呢個完，拜拜。我覺得太冷啦，所以我都唔出名一片啦，拜拜。